哇！蛋撻咧就準備出爐啦，咁我而家俾大家睇睇啦。因為咧頭先咧我已經焗起咗啲蛋撻啦，得咧開俾大家睇睇啦。OK 嗱，蛋撻嚟講咧，我哋出爐之前咧，你會見到咧，而家好平穩啦，可以話係。咁但係其實頭先咧就脹卜卜嘅，中間咧係脹咗起身嘅，因為嗰個嘅咧又係啦。咁我而家可以俾大家睇到咧，就係冇脹到，但係 suppose 我哋係脹卜卜嘅。OK， 咁啊中間脹嘅時候咧，代表係已經ready 㗎啦。咁跟住啦，咁我就攞出嚟俾大家睇睇點樣去品嚐呢個蛋撻先。食蛋撻同埋甩都有一個少少嘅心得，攞出嚟先啊！OK 嗱，食蛋撻嗰方面咧，咁我咧又有一個更加邪惡嘅方法已經準備咗㗎啦。嚟咗呢度啦。OK， 睇到嗱，咁首先咧定壺茶啦，有一個咁靚嘅茶杯啦，咁準備咗。咁呢個梗係唔少得啦。好，其次啦，亦都準備咗咧一啲砂糖。更邪惡嘅方法，首要甩蛋撻。OK， 甩蛋撻嚟講咧，我哋咧嗱一拉手就甩㗎啦。咁你會見到咧，完全係唔會黐手嘅。咁加埋咧就要快，因為咧係趁好熱嘅，又係家係好熱㗎。咁所以咧有好多傳統嘅蛋撻店啊、蛋糕店啊、餅包皮去晾住喺底咧，咁係事實需要嘅，因為啦就係可以冇咁容易咁熱咯。呢隻手揸住嘅話，所以戴手套去甩啦。即刻拿喺個邊咧就好靚嘅甩出嚟嚇。咁除咗呢隻啦，呢隻就已經係啲蛋水咧已經係甩咗出嚟，流咗少少啊頭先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咧輕輕攞個刀仔喺個煲邊嘅位置，即係撻可以甩到啦。OK， 甩晒，搞掂係嘛？企理更邪惡嘅方法點樣去？就係 Queen Brulee 蛋撻啦！哇，呢件事咧不得了啊，簡直係隱藏嘅彩蛋咁滯啊！因為咧我冇乜點試過去做俾大家睇過。